冰島又叫 Land of Fire and Ice， 地勢除咗因為佢活躍嘅 volcanic activity而不停變化，島上面嘅冰川亦都一樣。Glacier 嘅冰係由好多積雪經過千年、長年累月嘅壓縮而形成，所以佢比起雪 dense 好多 ，naturally 都可以 reflect 到好多唔同嘅藍色。佢哋亦都會好似河流咁慢慢流動，雕刻出面前壯觀嘅景象。今日帶大家嚟到冰島，親眼目睹一下呢個即將會消失嘅景觀，親身行喺 Glacier 上面嘅感受，同埋之後去到 Glacier Lagoon 喺冰山之間撐獨木舟。我哋嚟到冰島咁多日啦，行咗咁多日山，其實每日行山咧都見到唔同嘅 glacier 啦。咁今日就終於嚟到其中一個比較期待嘅行程，就係去 Glacier Hike。之前去紐西蘭嗰陣，其實都好想玩，不過嗰陣時唔係好捨得俾呢個錢啊。但係而家就發現，其實如果再唔去行，因為有機會之後更加冇機會再去行呢個 Glacier Hike。咁我哋差唔多揸到去個 meeting point 啦，已經見到前面嘅 glacier 極大個啦。咁就係我哋今日一陣間會行嘅 glacier， 叫做 Vatnajökull 嘅 glacier 啦。咁英文就譯做 Glacier of Lex 咁樣啦。咁佢係冰島入面最大嘅一個 glacier 嚟嘅，咁就佔咗冰島嘅面積嘅10% 啦。呢個 glacier 咧就有差唔多30個 glacier outlet。咁我哋一陣間就會行其中一個 glacier outlet 咁樣上去睇近距離咁樣睇一睇啦。咁晏晝再會去嘅景點，譬如 Diamond Beach 啊，跟住仲有嗰啲 lagoon 上面嗰啲冰，全部都係由呢個 glacier 溶落嚟而形成嘅咯。咁一陣間再 show 俾你睇。咁我哋今日就 join 咗 Arctic Adventures 嘅 tour 去啦。咁會係一個5個鐘嘅 tour 嚟嘅，咁就有3個鐘喺啲 ice 上面啦。呢度就會遠離 Reykjavik 少少啦，但係就多好多時間喺啲冰上面，同埋應該會少人啲啦。Unlucky 我哋對 Anakapa fail 咗呢個 test， 因為太腍同埋佢後面個踭係有啲翹起嘅，所以我哋都係要租佢對鞋，咁都係1500啫，都 OK 嘅。We're gonna be exploring this 1 millimeter here. That's one of our outlet glaciers. What the outlet glacier I will explain to you later. But basically one of the small parts. You can imagine probably 0.5% of the whole surface.我哋而家就會搭10分鐘車程，就會去到個glacier 個入口嗰度。咁我哋落咗車啦，而家就行20分鐘到呢啲我哋前一路都行緊嘅沙石路，去個 glacier 嘅入口嗰度。咁而家都仲慣緊佢對行山鞋，佢個底硬好多咧，唔好 feel 到個地嘅，比起 Anakapa。同埋好厚啊。係啊。咁後面就有個湖啦，啱啱個街就話，其實30年前呢個湖同埋上面仲隔離咗山，全部都係 glacier 嚟嘅，跟住但係已經溶得好快啦，而家再暖咗咧，再溶得快咗2至3倍咁樣。而家就停低咗喺冰嘅位置，着緊呢個 crampons 啊。And then I see my heel between 2 pins. There are pins there on the back. And then I'm gonna wiggle it slightly
behind, still putting a pressure on them. And then when I see my heel is going backwards, I can push the front between those pins. And then I'm checking if my heel is between those pins and not on top of them. When I fit my crampon to my shoe, I can close that basket and I can focus on my strap.咁行喺 glacier 同行雪地都幾大分別，行落去係脆嘅硬嘅，同埋你要靠啲 crampons 去食住自己，少少攰咯。不過我哋行得好慢，同埋都係咁停嘅。咁我哋行咗大概300米高3K 咁樣啦，咁而家就停低食 lunch 同埋 explore 喺度周圍，跟住都有啲時間影下相咁樣啦。好啦，我係好食得好似擠得太多嘅，的確。咁而家差唔多3點8左右啦，都玩咗6個鐘，我哋就翻返嚟個停車場嗰度啦。佢個 tour advertise 係5個鐘，跟住行3個鐘咁。其實我覺得最後我哋最後都行咗4個幾5個鐘，但係我都覺得好唔夠啦。即係嗰個冰川係真係好大、好入、好高。我覺得個冰川實在太多嘢可以 explore， 尤其是上面嗰個地勢再唔同啲。所以如果下次有時間嘅，就可能 join 個再長啲嘅 tour， 咁就會再 explore 到多啲個冰川特別嘅地方啦。而我哋去低啲嘅地方都已經好多得意嘅洞啊，或者好多得意嘅好深嘅坑啊咁樣。咁啱啱個街都有解釋嘅，嗰啲坑嘅形成就係有啲泥喺上面，跟住啲泥深色啲，所以就吸太陽嘅熱力多啲，所以嗰個位就會溶得快啲啦。跟住溶咗變咗水之後咧，就會啲水係熱暖嗰啲冰嘅，所以就會再溶得快啲，跟住就會形成咗一個好深嘅洞啊，好深嘅坑咁樣咯。同埋啱啱個街都話，其實每日行嗰條路即係都可能有少少分別，因為嗰個冰川一直都喺度 evolve 緊嘅，佢嗰啲地勢啊，即係都可能每次行都會有啲唔同嘅得意嘢去 explore。即係啱啱你喺條片度睇到嗰啲窿，可能到時你又唔會係睇嗰啲窿，因為即係都未必喺度啊，或者唔同晒樣。咁我覺得呢樣都幾得意，佢係一個你見到佢變化得比較快嘅 landscape 嚟嘅咯，即係比起我哋平時嗰啲行山路線。行喺冰川上面，即係啱啱所講，我哋都淨係 explore 到好細笪啦，即係代表住其實我哋仲有好大個冰川係未 explore 到。
即係我哋真係極渺小咯，喺冰川上面行嗰個感覺。我哋今日會去兩個 Glacier Lagoon，Yucca-Salon 同埋 Vauk-Salon。佢哋嘅湖水都係由琴日去過嘅 Vatnajökull Glacier 融化而形成嘅。所以雖然啲 lagoon 好靚，但其實佢面積越大，對於個 glacier 嚟講都唔係好事。就例如 Yucca-Salon 其實係1935年先形成嘅，但而家已經變得好大個。湖上面浮住嘅 icebergs 隨時都會斷開流出去海邊，再衝上沙灘上面，就形成咗 Diamond Beach 上面好似鑽石咁嘅冰塊。Yucca-Salon 同 Vauk-Salon 都幾多遊客，同埋啲 icebergs 都冇咁 stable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去 Henneberg-Salon 度 join 呢個 Glacier Kayak Tour。等緊俾人推出去，今日有呢個有服務，平時要自己抬個艇上去。你真係好大力喎，勁！我哋去嗰陣開始入秋，湖面朝早好容易就會結冰。平時獨木舟永遠都係喺 hot climate， 第一次體驗呢個破冰嘅感覺好神奇。Throughout 呢個 tour， 我哋可以近距離咁樣接觸啲 iceberg， 撐獨木舟入去冰洞入面，仲有機會踏足上去啲 iceberg 上面。比起琴日嘅 glacier hike 啦，同埋啱啱喺湖邊咁樣遠處俯望啲 iceberg， 個感覺其實都好唔同。企喺 glacier 上面，穿插喺 iceberg 之間，絕對係一個 once in a lifetime 嘅 experience。兩樣都有佢獨特之處。平時聽得多 climate change 對大自然嘅影響啦，但親身嚟到真係更加感受到佢嘅脆弱。我覺得一場嚟到冰島一定要嚟體驗一下。